算係我哋比較知名嘅一首歌，衝出咗國際㗎啦。歌名好似叫 Happy Birthday 啊！可唔可以一齊唱首生日歌俾 Jason 聽下？好，我哋就等 Edward 嗰 Q 啦。點樣入㗎？我哋好即興嘅，因為好 one two One two happy 啊，呢個 key 啊嘛係嘛？ Happy birthday to you. Happy birthday to Jason。多謝，你黐住先。最尾嗰最尾一齊啦，好唔好啊？好啊。好，OK， one two three。Happy birthday to you。多謝。我仲要喺呢件事發生之前，即係早幾個禮拜，我已經話二十號一定有呢壇嘢，我完全唔記得咗有呢壇嘢。我幫你安排啊，搞到我啊！知唔知我訂咗幾耐啊？呢個都訂得耐啊，起碼都3個幾禮拜。知啊，唔係我訂嘅，因為我排頭先呢首歌，我自己嘅 show 都冇排。多謝，好 surprise。咦？係啊，不如一齊係咪有相咩事啊？哦，不如同全部影相一齊影好唔好啊？全場有冇興趣啊？我哋即係唔使勉強嘅，冇我咪冇事。唔係啊，我哋可以行開嘅，你照影。好靚喎呢個。其實係咪啊？係咪 OK 啊？真係好靚喎！你自己有諗過係咪會全場同你慶祝咁樣啊？我真係有諗過，有諗過，但係我完全唔記得咗呢壇嘢咯。同埋佢收得埋啊，佢哋係真係。係啊，你望下大家先啦，你睇下。其實得你一個唔知咋。唔係，我真係預咗㗎。同埋佢哋唔係淨係準備咗呢個㗎，每人都準備咗利是掉俾你㗎。同埋你可唔可以做到驚喜少少咧？唔好係咁話預咗咧。唔係啊，我就係預咗我都好驚喜嘅，因為我完全唔記得咗啊！我頭先以為要唱歌啦。你睇下山頂嘅朋友先，你睇下佢哋。哇！搞錯啊！你見到啊？你真係咧，係圖形嚟㗎。我見到啊 CKW 愛心 U 啊！好嘢！呢個真係估唔到啊！幾難做啊！你知唔知點解佢唔去廁所啊？佢等人冇咗，費事你冇咗個窿咁樣啊！我哋一齊影張相好嘛，大家。多謝 fans club 嘅朋友。真係好 sweet，好 sweet 嚟啊！咁啊，齊一齊啦，加一齊啦！你準備點啊，大佬？低啲。